話譬如之前幾日前我生日，你話我生日嗰日無端端嗌我覺得好正常啊，係咪？大家喺度開緊生日 party。今日破紀錄，所以你就無端端嗌。做咩事啊？你舉呢個咩嚟㗎？雙子公主？哇！你真係勾起我嘅童年回憶。變吧變吧，魔法的強兵，心我動心跳勁入聲。一啲黑幕的尋覓，如命裏重要事情，你我。我想話，如果唔係我今次喺香港開演唱會，跟住突然之間有一紮人喺度踢我話可唔可以唱《雙子公主》，我直頭唔記得原來我曾經係唱過呢首兒歌㗎。有冇人係聽呢首兒歌大嘅？我係唱呢首兒歌大嘅。唔係，尾場先有㗎咋，送俾你哋啦。咩話？咩話？等陣先，我突然之間俾後邊嗰個嘢 distract 咗，再彈翻屋企。哦，再彈翻屋企啊！佢叫我，快啲影佢啊！再彈翻屋企，唔係你要 zoom out 先得㗎，睇唔晒啊！再彈翻屋企，哦，你有睇《美女廚房》喎？過咗咁多年，阿 Jam 煮嘢食仲係好地獄㗎。唔緊要，淨係煮嘢食嗰陣喺地獄，其他時候唔喺嗰度㗎。其他時候我哋揾到心中嘅光，我哋要去邊呢？去相反嘅地方。咦，押韻嘅喎我，再俾多個押韻嘅你，我哋要去邊？我哋要去天堂。哦，接住落嚟呢首歌呢，又係一首充滿住愛嘅歌，但係我覺得你哋都唞夠㗎啦。頭先已經有連續2首歌嘅時間，你哋係唔使唱㗎啦。唔係喎，有3首歌嘅時間，唔係喎，有4首歌嘅時間，你哋係唔使唱㗎喎。唞完未啊？你哋要攞返少少你哋尾場嘅氣勢出嚟啊！